賽事咯，都幾辛苦啊！其實我一開始係因為我好難得不嬲呢個時間喺香港，咁所以年年都冇得參加。跟住今年咁啱喺香港，跟住有時間，咁我就想參加，但係我又唔想一個人遊，所以我就叫晒我啲隊友同我嘅教練一齊遊，所以我哋就幾個人一齊咁樣。但係我以為男仔女仔一齊遊嘅，但係原來係隔5分鐘咁樣，但係都 OK，係一個特別即係唔同嘅 experience 咯，係第一次。有冇啲咩原因點解要參加呢？因為我都唔知，因為覺得係即係咁樣好難得有機會係由灣仔遊去尖沙咀咁樣，跟住今晚又喺香港咁，所以因為我有啲 friends 之前嗰幾年都遊過，跟住佢哋都話係一個好嘅 experience，但係佢哋就唔係競賽組而係 leisure group 嘅，但係我就覺得如果我參加，我會想係競賽組嗰個 group 度參加嘅，咁係咯，今年都係試下咯。覺得平時有長詞或者短詞有咩分別？好大分別，因為第一我覺得睇唔到啦，即係睇唔到個前底啦，同埋我遊嘅時候唔係好知遊邊個 direction 咯，即係我知道啲人就話跟住啲高樓大廈咁樣望住一個高樓大廈一個院咁樣跟住遊啦，但係你遊嘅時候太多嘢要顧住咁樣都好難知道究竟而家個 direction 係邊遊到幾多咁樣，但係喺泳池係全部嘢都係好 control 嘅，你個水溫啊，甚至啲水流啊，你幾時轉身啊，即係同埋我每個池有幾多下呢啲，我全部不嬲都知嘅喺泳池入面，但係去到遊海嘅時候就真係好多 unknown，好多未知嘅因素，亦都我以為自己已經遊咗一半，但係好似遊嚟遊去都未去到終點咁樣咯。今日嘅表現，我覺得可以再做好啲啦，因為自己睇個終點方向就即係中間有少少自己瞄得好唔清楚啊，所以成程即係除咗一開始出發嗰可能200-300米左右係可以用到力衝出去，之後嗰啲距離我都用唔盡全力去遊咯，因為我都要確保用盡力之餘，但係我都要望清楚終點啊嘛，唔係我陣間全力遊咗去紅磡咁樣就麻煩，係。表得唔清楚係你自己個人問題啦，定係個賽道本身個水平？賽道係 set 得好好嘅，因為你起碼你會見到比以往咧，佢中間嗰啲浮標咧係多咗好多，令到我哋所有選手咧都好清晰，我就係跟住啲浮波去遊。但係我自己可能有一段時間啦冇遊啦，但係其實我琴日因為我年年都係㗎啦，一定係會早一日嚟睇清楚，大約我要望啲乜嘢，去盡量遊個好嘅路線出嚟啦。畢竟冇得話遊海有條直線出嚟㗎嘛。但係今日都有少少做得未如理想咯，自己做得唔好咯。咁希望下年可以再做得好啲，希望係可以用盡全力去完成呢個比賽。有冇話今年嗰啲 condition 你覺得點啊？會唔會話可能個 coverage 嗰邊都可能大咗啲啊？定係即係 overall 都係 OK 嘅？其實 overall OK 嘅，其實比以往咧，我覺得好風平浪靜嘅。即係以往咧，去到中段咧，啲流咧都衝得好勁，係。即係今日個天氣好適合啊，同埋嗰個水質如何啊？水質同年年一樣嘅，即係遊落去唔會哇好唔舒服，要即刻上水。但係同埋浪嗰度啦，都好異常地係咁多，我覺得係我遊過咁多年以嚟係最風平浪靜，係覺得好似唔係遊緊海咁樣，遊得舒服，好舒服。個時間上因為男仔遊先啦，咁我見到佢一開始出發係已經偏咗去左邊，咁我落水前都有提醒自己一路望住最高呢度未咁少少，但係遊下又好似自己偏離咗好多個航線，係自己控制唔到。
數係嗰部分嘅，游咗成差唔多成1分鐘